雞幾錢隻啊130，魚咧？哦，啲魚有少少貴喎。貴啊，其實自己養㗎。唔該。好熱啊！都啱㗎，夠啊！得㗎啦好食啊！一般你呢度都係熟客多啲係咪啊？呢度都係電話打電話預我要打電話㗎，我冇。我得幾錢食肉嘅？哦，咁我等陣間留個你個電話下。雞都係新鮮咁樣養喺度㗎啦，即點即湯啊！哎呦 ！Oh my god！ 吊水羅菲啦，咁人哋呢個水咧係喺上面引落嚟嘅山泉水嚟㗎，所以呢度嘅吊水羅菲咧係用山泉水吊出嚟㗎。哇，好夠鑊氣啊！第一次我係。我第一次嚟啊！呢一碟就係我點嘅炒雞啦，吊水羅菲咁就係60蚊嘅，佢超大條啦。我對比一下我個手掌同呢個盤，超級無敵大一條。不如佢呢個雞皮咧係黃㗎，好爽啊！食起身啲肉。哇！係咪有一種嚟深山老林覓食嘅感覺？喺邊度啊？唔會係喺嗰上邊趴？深山老林開放式廚房。蒸雞、蒸鯽魚，裏邊仲蒸住條大羅菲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oey。咁大家睇得出啦，我而家係未出門嘅。咁今期咧帶大家去邊度覓食咧？咁今期帶大家去花都嘅一間隱世農莊度覓食。點解我會叫佢隱世農莊咧？因為咧佢得個名，跟住咧好少人知道。基本上咧去嘅都係熟客，仲要打電話預約嘅。所以咧我就話今日帶大家去揾一間隱世農莊，就係因為佢又唔做宣傳啦，跟住又冇網紅去拍過啦，又冇咩人知道啦。但係佢嗰度好犀利嘅喎，嗰啲咩雞啊，全部都係自己養嘅，跟住啲雞咧係食粟米大嘅，跟住咧嗰啲鴨咧又係自己養嘅，跟住啲魚咧全部都係山上面流落嚟嗰啲山泉水啊，跟住吊過水瘦過身嘅魚。咁呢間農莊咧，佢就係喺花都嘅炭步鎮大朗村，要去到啲村裏邊嘅，超級難揾啊！我朋友同我講，佢就係要去嗰度嘅話咧，首先你要經過一條村啦，跟住咧喺穿過咗嗰條村之後，等於去到嗰條村嘅後山，跟住咧去山上揾嘢食。佢係開喺一個山上面嘅嗰種掘頭路裏邊嘅，好難揾㗎。咁地址咧我就寫喺上面，咁到時候你哋導航地址我寫係放喺呢度，跟住到時候你哋導航自己去揾呢間店嚇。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啦！我哋而家咧就到咗炭步啦，嗱，一落高速咁就見到呢個炭步㗎啦。咁我哋今日要食嘅嗰間農莊咧就喺花都嘅炭步，跟住咧我睇下先，我哋而家過去嘅話仲有成8公里，咁嗰間農莊咧就叫石潭農莊。點解我話佢係一間隱世農莊咧？因為佢真係好犀利，佢咧係冇上嗰啲咩美團啊，跟住咧網上有冇人去探過店啊之類嗰啲，即係基本上係一間完全唔做宣傳嘅農莊。食嘅都係自己養嘅雞啦，跟住嗰啲魚啊都係嗰啲咩吊水魚啦，山泉水吊出嚟嘅喎。嗱，咁我哋而家咧經過咗9曲18彎之後咧，就嚟到咗人哋嘅村入邊。咁嗰間店應該咧就喺村嘅後山之類嗰啲咁啦，因為我記得佢係喺山腳嘅，我上網睇過。咁呢度咧就係呢條村咧就叫朗頭村。我感覺而家啲路咧係越行越窄啦，左轉。好嘢食咧就係要經過呢啲咁樣嘅村啦，跟住再經過呢啲咁嘅小路，跟住再開上山，咁先有好嘢食噶嘛。等陣間咧食完熱飯咧，帶你哋去逛下嗰條朗頭古村，因為我喺嚟嘅路上咧見到嗰度有條朗頭古村。哇！呢度成片都荷花喎。
係咩？係啊，冇睇到喎，等陣間睇下。有見名車西喎呢度。佢而家咧整到好似一個景區咁啊！咁你哋睇下，環境都幾靚喎呢度。將一條村整成個旅遊景點啦。係啊。咁我哋而家距離嗰個咧仲有1.6公里嘅啫，馬上就到噶啦。跟住而家咧就開出咗村，跟住咧開咗去村後邊，類似於人哋嗰啲咩農田啊、後山啊嗰啲咁嘅地方啦。呢度成片咧都係田嚟嘅，成片都係田嚟嘅。跟住咧嗰度係山，見唔見到啊？嗰度係山。哎，開始進入啲爛路啦！揾好嘢食真係唔容易㗎，又要經過村啦，又要經過一出咗村之後，又要經過啲爛路啦。哇！呢度好犀利。就到啦，就到啦，1.4公里。前面嗰條大煙通係咩嚟㗎？見唔見到前面有條大煙通？嗰個係咩嚟㗎？知唔知？唔知喎。呢條路有啲窄，其實都幾危險㗎呢啲路。哦，終於見到啦。喺邊啊？哦，我都見到啦！馬潭山莊前面紅色嘅嗰個牌見唔見到？馬潭山莊右轉。係咪要停好車先啊？哦，應該唔使仲有300幾米，應該上面有得停車佢嗰度。哇！我有一種嚟深山老林覓食嘅感覺啊！到啦，轉埋呢個彎啊，到啦！哇！係咪有一種嚟深山老林覓食嘅感覺？夜晚真係好恐怖。係啊，我夜晚真係唔敢嚟啊，日頭中午嚟啊可以。哇，好有 feel 啊！呢度係咪唔可以停車㗎？唔知啊，你唔係見到佢門口都有人停，有得停嘅咩個圖片？喺邊度啊？唔會係喺嗰上邊趴？哦，而家有車啦，我見到啦，可以停啊！到啦！到咗啦！嗱，就係呢度啊！我哋要睇下有咩食。好難揾，真係9曲18彎。你睇佢喺呢啲樹林裏邊啊，見唔見到？呢度全部都係樹，成片都係樹林。哇，好香啊！我聞到。誒，你好，唔該兩位，有咩食啊？未煮啊？啊？唔係，我話有咩食啊？食雞啊，食魚啊。哦，食雞食魚啊，係咪啊？啲，哇，好大條喎啲魚。羅非啊？哇，好大條啊！呢條羅非，超級大條。哇！呢個係咩？呢啲係咩嚟㗎？哦，鯰魚。食乜嘢啊？我哋點隻雞啊？有咩雞啊？雞河，點整啊？你中意啊？你中意？呢個係點？呢個係咩嚟㗎？呢個鴨係咪啊？哦，鴨嚟嘅。雞項點整啊？炒啊！炒雞，炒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炒隻雞蒸條魚啊！蒸條羅非魚啊！你食唔食辣椒？我哋唔食辣，你唔食辣嗬？我哋唔食辣。加葱定。
薑葱蒜可以。雞係咪現湯㗎？係啊，一湯先咗啦。啲全部都係條位。哦，開咗幾多年啦？哦，6、7年。哦，16、7年。老闆娘去攞雞啊，睇下先。我見唔到喺嗰度攞雞啊！食粟米大嘅雞啊！咁呢度咧就唔係佢養雞嘅地方嚟嘅，佢養雞嘅地方咧就喺其他地方。咁佢啲雞咧就係每日攞幾隻過嚟，攞幾隻就賣幾隻。新鮮嘅雞，你而家我雞屎蝦影到人哋，唔好意思啊，影到你屙屎。你而家咧仲見到係新鮮嘅雞，等陣間咧只要你點咗佢就會出現喺你嘅餐台上面。跟住呢啲雞全部都幾大隻下，雖然8、3蚊一隻就唔係好平啦，但係你睇佢全部都有4、5斤嘅，起碼雞項有4、5斤喎。哦，雞幾錢隻啊130。魚咧？哦，啲魚有少少貴喎。貴啊，魚係自己養㗎。魚都係自己養㗎？係咪吊水？哦，吊水羅非。我隻雞就咁就燙咗啦。哎呦 ！Oh my god！ 哦，我隻雞燙啦，淥熱水。掹毛，哇幾快手，人哋3、2下手勢，隻雞啲毛就冇咗。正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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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啱啱仲識叫嘅雞，而家就已經掹咗毛啦。10分鐘之後，佢就會喺我嘅餐台度出現。哇！咁快我隻雞就劏好啦，要開始開腸破肚啦。咁我哋趁佢而家斬雞嘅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去逛下個農莊。原來呢，佢唔止下邊嗰度咁少地方㗎，佢上邊仲有地方㗎，俾你哋睇下。佢上邊呢仲有幾圍台㗎啦，都有人喺度喎。跟住呢，呢邊呢係一啲房，呢啲係人哋住嘅地方，所以人哋喺度住啦，跟住喺度食。喺度做生意，麻雀機，嗱呢度呢就係人哋啱啱炒餸嘅地方啦。如果夜晚嚟呢度呢，其實都幾恐怖嘅，你睇係咪啊？一間咁嘅屋仔，跟住靠住呢條柱咁樣行過去，呢啲全部都係呢啲山林。哇！我都唔夠膽四圍行。嗱，人哋啲魚呢，全部喺呢度吊水㗎。視頻就唔係影得好清，但係其實呢度係有魚㗎。我揾下睇下，反光啊，冇光線。嗱，呢度有條見唔見到？呢啲就係頭先我食嘅吊水羅非啦。咁人哋呢個水呢，係喺上面引落嚟嘅山泉水嚟㗎，所以呢度嘅吊水羅非呢，係用山泉水吊出嚟㗎。人哋啲瘦身丸都係用魚塘水嚟瘦身，但係呢度係用山泉水，所以啲魚係特別鮮甜好食，係真係好食。
見唔見到嗰條管漏出嚟嘅水啊？呢啲水咧就係山上引落嚟嘅山泉水。呢個泉水咧，好多人嚟食飯嘅時候咧，會帶2個桶嚟接泉水。我哋唔知道啊，如果我知道嘅話咧，我都會帶2個桶過嚟接山泉水啊。特別清甜嘅呢啲水，佢哋講。嗱，佢呢度啲醋咧都好出名㗎。咁呢度咧就係專門食嗰個臭屁醋嘅，呢啲就係佢哋啲醋啦。咁你哋都可以單買翻去，單買翻去就係3蚊雞1斤嘅啫。但係咧，我食唔慣，所以我就冇買。俾你哋睇下佢呢度嘅菜單啦，雞項就83蚊一隻，點雞就230，鴨就200蚊一隻，跟住鵝嘅話，鵝220，鵝都係220啫喎，扇雞都要230喎，鯰魚羅非都係60蚊一條，鯇魚都係。咁佢呢度啲魚咧就係嗰種釣水鯇魚嚟嘅，用呢度嘅山泉水釣嘅喎，跟住仲有醋啦、豬腳薑啦嗰啲，咁我唔食醋冇辦法。開放式廚房啊！好夠鑊氣啊！第一次我係嘛？我第一次嚟啊！一般你呢度都係熟客多啲係咪啊？呢度都係打電話我要打電話嘅，我冇。我就俾錢食嚟嘅。哦，咁我等陣間留個你個電話，我下次。哦好，我等陣間影低個電話，佢下次嚟。炒雞唔放辣椒啊？可以放啲，可以放。香蕉咯啊，其實我哋食得辣嘅，只要唔係話咩湖南湖北嗰啲咁辣就得啦。條魚可以放啲香蕉啦。啊，都可以。呢隻咧係青頭鴨嚟嘅，睇起身好香啊！咁呢個係人哋提前打電話預訂嘅。如果你哋想食鴨啊，或者係成煲嗰啲臭屁醋嗰啲，最好先打電話訂，因為係需要時間去煲同埋燜㗎。深山老林開放式廚房。蒸雞、蒸鯽魚，哇！裏邊仲蒸住條大羅非。呢條羅非咧就係我點嘅山泉水裏邊養出嚟嘅羅非。呢個係咪都係雞項啊？係啊。哇！蒸起身都好靚。白切雞。下次試下。佢哋呢度咧點白切雞嘅嗰個薑蓉咧都係自己現整㗎。哇！好忙碌嘅老闆娘啊，一個人負責幾個餸。你哋仲要唔要青菜？唔要青菜。唔要啦係嘛？啊。要嗰啲雞實俾我落去一齊炒。哦好。佢呢度啲餸咧，其實品種都唔係好多，都係一啲家常菜，但係勝在人哋啲食材靚。哇！你睇人哋隔離台嘅一兜青菜啦，一兜酸菜炒雞雜，一兜酸菜炒鉗魚，哇！睇起身好好食咯。我隻雞處理好啦，而家開始炒雞啦。
佢呢個雞咧係真係冇落一滴水嘅，就係、咁樣猛火爆炒咁樣生炒出嚟。鑊氣十足嘅炒雞啊！哦唔該，哦好熱啊！夠啱㗎，夠啊！得㗎啦好食啊！OK，好食。你哋睇下，呢一碟就係我點嘅炒雞啦，130蚊，超大一碟啊！俾你哋對比一下我手掌啊嗱，呢個係我隻手，呢個係我碟雞，超級誇張。佢啲雞咧全部都係自己養㗎，跟住頭先老闆娘炒嘅時候俾我食咗一嚿乜，哇超好食啊！雞胸肉都係彈牙㗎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嗰種養夠日子嗰種，我隨便攞一嚿都唔係話攞乜雞髀啊！啲紋理幾靚，好好食啊！你快啲試下，好好食啊！呢個雞我可以送2碗飯真係啊！我俾你睇下佢啲雞皮，佢啲雞皮咧係冇乜皮下脂肪，我見唔見到啊？雞皮係冇乜皮下脂肪，跟住個雞皮咧係好彈㗎。好好食啊！嗱，咁呢一條咧就係吊水羅非，咁就係60蚊嘅，佢超大條啦。我對比一下我個手掌同呢個盤，超級無敵大一條，應該有成3-4斤，有冇啊？要啊有。應該有3-4斤。跟住咧，佢呢度嘅羅非咧係吊水羅非。咩叫吊水羅非？即係人哋養大咗之後咧，再攞去一個唔餵嘢嘅塘裏邊，或者係佢哋都係用山泉水吊噶嘛。佢就係放喺泉水裏邊，跟住吊幾日唔俾佢食嘢，即係瘦身羅非。試下好唔好食？一般咧咁大條嘅話咧，都係脆飛見得比較多，羅非比較少。試下，我啲肉好嫩咯，一夾就爛咯。俾你睇下呢條魚啲魚肉幾靚，而且好厚肉啊！佢咧係蒸完之後咧，再煮一個呢個辣椒豉油淋上去，但係佢係唔辣嘅，佢係青椒嚟嘅啫。你唔好睇佢好似油好多咁啊，但係魚一定要油多先好食噶。咁呢個雞油多係因為隻雞本身會有油皮，個皮會有油啊嘛。太大碟啦！我覺得我要打包單㗎。哇！雞翼睇啲，我同你講隻雞靚唔靚咧，睇隻腳就知啊！睇佢隻腳係嗰種瘦瘦嘅腳咧，證明呢隻雞平時運動得多，而且夠老身。如果係嗰啲肥肥嘅嗰啲大種雞就唔好食啦。太好食啦！咁我哋2個人就點咗2個餸，一大盤嘅羅非同埋一大盤嘅雞。呢個羅非咧啲魚肉好滑啊，而且咧佢係冇泥味啊！而家出邊食嘅羅非咧，我唔中意食羅非，我平時中意食鱸魚比較多，就係因為我覺得羅非有泥味，但係佢呢個係冇㗎，而且咧超級滑，好食啊！呢個羅非都，但我想講份量真係好大，我哋2個人根本食唔晒，一大碟雞，隻雞應該有成4-5斤。湯好應該都仲有3斤以上。跟住佢呢個雞皮咧係黃㗎，好爽啊！食起身啲肉。
搞慶典，怪唔多啦，唔講慶典，即係佢又冇招牌啦，跟住又唔上美團啦，跟住又唔做推廣啦。但係都有人知道呢間農莊，不過個老闆娘就講平時呢度咧係預訂嘅比較多，所以下次嚟嘅話咧可以先預訂。同埋咧，佢呢度係食嗰個臭皮醋好出名，因為花都呢邊咧食臭皮醋都好出名嘅。不過我就接受唔到醋嗰個味，所以我就冇點嗰個。如果你哋中意食臭皮醋嘅話，你都可以嚟試下。睇下個雞皮真係好值得一試。搞開嘛，不如咧一路都唔好喺村唔係喺村位做嘅，一路嚟呢個廠㗎。辦做書嘅，做下廠㗎，做40幾年下廠。我覺得兩樣都好好食。平時我會排個雞好食啊，定係魚好食，但係我今日排唔出嚟，兩樣都超好食。因為鑊氣十足，材料又靚。睇下個魚，哇！真係好正。嚇？啱你要講點你要講㗎？埋牙都叫咪㗎啦，俾我哋俾有食豬掌嚟講，都要講啱啦，有邊啲話唔明㗎？好啦，我要食飯啦，咁我先唔拍啦。過嚟，快點啦！仆佢個街啊！呢隻公嘅，仲有隻硫磺喺度。唔家產唔俾個老婆食喎。嚟俾你，我激死啊！哥哥，你吃。嗰隻公嘅唔俾佢老婆。走，你走，你走，你走。食完飯啦，走人啦。嚟嘅時候陽光普照，走嘅時候陰雨綿綿。本來想去朗頭村嗰個朗頭古村拍啲視頻俾你哋睇下，咁就唔去啦。原路返回打道回家，超級無敵好食啊！我一定會再嚟㗎。